9號，今日都好熱啊咁樣，曬熱，11點半啊，又嚟呢度啊，真係日日都嚟呢度。Every day， 哇，冷氣爽，係嗰個剪頭髮先。過幾日去睇嗰個體檢先，喺屋企附近嗰度，唔知嗰啲器材嗰啲正唔正宗咧？如果唔係，一日就去嗰啲三甲醫院嗰度，三甲醫院嗰度可能嗰啲好啲，但都要睇價錢。即係細檢查嗰度嗰啲篩選，做下篩選啊，或者照下個肺啦。啱啱5樓搞完專，做完專，本來想話去食壽司嘅，唔記得咗 Top Park 定 Coco Park， 即係回轉壽司啊！呢間都有，咁啊試下呢間啦。一位是吗？你跟请。欢迎光临703，谢谢。呢度應該係平少少，好似 Top Park 都有間，不過冇所謂。多少啊？那個有優惠的嗎？那個大眾點評。對，等一下，買單的時候打。機啊，去嗰個 Coco City 同埋去 Top Park 唔係話冇乜人嘅。琴日佢原來高考啊，哇！成條路封咗喎。我平時翻屋企咧，呢度經過嗰個咩中學噶嘛，嗰個唔知咩叫中學，即係我呢度直行翻屋企噶嘛，通常佢呢度考試淨封咗。佢話考試路段啊，唔可以喧嘩，淨封路喎，幾誇張。不過電單車照過。車就唔得啦，公路嘅話，人哋考試幾誇張，成日封咗驚嘈，即係驚嘈到啲考試啲考生啊！我哋電單車行翻曬。上次話喺佛山張學友開演唱會，話驚即係影響到啲學生都，後尾張學友都開唔到演唱會，即係睇新聞啦。呢條路成依間學校曾經到因為都有啲出。中山市12年中高考25年普通高等學校招生統一考試，中山市實驗中學封曬啦，封曬，即係誇張。頭先去嗰個 Coco City 嗰度，嗰個超市啊，又買咗一隻，呢隻係幾好食嘅，百搭嗰隻炒辣椒又得，煮公陣又得。今日有啲皇帝菜，我諗住今晚又打麻雀，雞柳12蚊。最奇怪就係呢隻咧，呢隻都15蚊10隻，10個半一隻都算貴嘅。佢話呢隻可以生食，
但係奇怪咧，我未見過呢隻雞蛋，綠色嘅喎。試下啦，諗住。佢有幾個牌子都係嘅，佢寫唔知咩綠色殼定乜鬼，叫咩有機定乜鬼，未見過嘅綠色嘅。上次我去街市度買10隻都係5蚊嘅嘛，即係5蚊5個幾，即係6毫子一隻啫嘛雞蛋，佢隻個半，即係個人1倍。試下，啱翻嚟，好熱啊，頂唔順。好似送咗過嚟啦，我聽到聲，叫做海南雞飯，真係送咗過嚟。真係冇夾硬拍嘅視頻，一剔過㗎。頭先我聽到，我收到信息啊嘛，話嗰個外賣到咗門口，整咗個小紅嘅海南雞飯，冬瓜湯、雞湯，跟住又油雞飯。跟住我再另外嗌咗個滷水炸豆腐，57、64蚊，唔知夾咗啲乜鬼啊，55蚊咯，收落先。咪寫到有個牌啊！請問康夢食飯店，但係佢哋都唔擺呢度喎，佢哋擺門口。我呢個架唔係擺鞋。我專登擺嗰度，叫佢擺上面。有啲擺上面，有啲又唔知，就擺喺地下，冇所謂啦。好，執張台先，開燈先，慢慢。好，執啲嘢先。食外賣咁啊！哇，佢封得咁緊，剪咗佢。呢間係出名嘅，小紅書有介紹嘅。呢間係小紅記啊，海南雞飯。我本身都好想食嘅呢間嘢，即係坐低食啊，但係冇坐低喺度。我呢個湯，呢個豆腐，呢個飯，呢隻雞。上次有沙薑雞咧，就咁去嗰啲即係都係美團嘅，佢嗰隻沙薑雞好好食。呢隻可能佢隻叫新加坡啦咁樣。呢個豆腐、個雞、呢個飯、呢個薑蓉，我叫佢攞多啲薑蓉嘅，俾我。咁就係咁咯。呢個價錢 OK 啦。即係其實我見到兩樣嘢嘅啫，佢嗰個海南雞飯加冬瓜中湯就套餐嘅，跟住額外就叫咗個豆腐，就2樣嘢嘅啫，咁就咁樣嚟㗎。咁我梗係自己烚個菜啦，都係烚菜嘅啫喺度，烚緊嚟㗎。今日買嘅薯仔我買咗好耐啊，切咗半個片落去，跟住。呢啲嗰日買，呢個係皇帝菜，今日買10少少啦。咁呢度呢堆嘢50幾蚊，今日有啲嘢搞嘅，所以就冇出去食。今日想出去食嘅，但係又冇出到去食，即係今日唔係落雨咩食。咁我試下先，開筷子，試下佢呢個，即係海南雞飯，佢呢個油，佢呢個雞油飯啦，試下先。佢話好好食嘅喎，即係上網睇，唔知堅定流啊，試一試。OK。呢度雞都唔少喎，即係如果你喺香港食
叉油雞飯，我諗都係得我諗都係呢度到啊，得4嚿啊，或者5嚿。佢度差唔多有半隻噶咯。佢個套餐其實30幾蚊啫嘛，送埋個湯，呢30、40蚊。呢個另外叫嘅，寫呢個豆腐。上次又食咗佢嗰個鵝腸啊，我覺得偏鹹。上次嗰個鵝腸，即係上次淨係齋嗌一個鵝腸啫，就今次就跳埋呢個飯，跳埋呢個雞。啊，咁我試下呢個豆腐先。OK， 唔係好鹹。跟住飲埋個湯，呢個冬瓜湯呢個。即係有時想出去食嘅，有時喺屋企搞下搞到6點半7點，有時喺屋企做啲嘢，又冇想出去。跟住加埋啲菜，今晚晚餐。7點半，6月9星期1 ，OK，食完飯瞓覺。